不如陪我行下街先啦，好嘛？好啦好啦好啦，行下街先啦。來吧來吧來吧 ，Let's go Let's go。好啱佢。變身。唔係你前面呢個。花仙子咯，不如花仙子咩咗？我唔要啊，好啊。唔要花仙子。我唔要啊。花仙你一陣要孭住呢個。OK，花姐一定要帶住孭住呢個。黐線嘅你，我唔要啊。嚇買咗咯喎，你冇得唔要？我40寸腰點大啫？唔係戴喺條腰度㗎。唉。哇！你唔好打埋你。哇！右手 ，Oh my God！Oh my God！好 man！呢個應該係一個 Jeep， 係一個 Jeep 圖啊！好似。你而家播下心率先啦。好啊，同埋呢個心率都而家完全唔緊張呢件事，都應該好難，我哋應該好難過105。其實唔會過。73。哇，84喎。誒71。其實呢個 OK 嘅，呢個應該。你應該完全冇問題啊！上食住杯麵都得啦。上食杯麵？食住杯麵都得一玩。我要走光喎。先媽媽，擦件啲絲裙就傻噴屎啊！你條裙咧要塞入去裏邊先。哦。我條裙要塞入去。佢驚我走光啊！好 sweet 啊！呢度啲工作人員。佢驚我睇個 pat pat 突咗出嚟。哦。好似冇乜。哇！出面個海嚟㗎喂！哇，好靚！哇！少驚！哇！呢個都驚。喂！都應該好難，我哋應該好難過105。其實唔會過。其實呢個 OK 嘅，應該喺上面食住杯麵都得啦。上食杯麵？食住杯麵都得一玩。喂！唔敢擘大眼啊！嚇！好驚喺邊度啊？咁都唔敢擘大眼，誇張嘅你真的。咩名個？呢個真係好冇安全感啊！喂，嗌都嗌唔出啊！救命！呢個太冇捆綁嘅，即係太冇束縛啦！太冇捆綁，你要捆綁？你平時捆綁開啲咩？救命！呢個，喂！呢個驚我啱啱講嘅喂！好暈啊！驚唔驚啊？驚啊！呢個驚。呢個驚啲定嗰個驚？我覺得呢個驚啲，因為呢個持續時間比較長。但係仍然係冇甩㗎。佢186，佢100幾喎，我104，踩界啊！冇事 ，cool man， 即係證明呢個真係驚過上一個。你真係嘅。好，Jeremy 86。差唔多，我哋兩個係毫無波瀾。Good job，very good。喂，俾尊重啦。唔係你咁。OK。